大家好啊，我係沈哲翰律師啊，又到我哋每逢星期二嘅法律節目啦。咁咧，我今日咧準備咗一個好有趣嘅法律案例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噃。事關咧，我哋知道啦，我哋買汽車保險啦，咁喺加州呢度咧，每個人開車都要買汽車保險噶啦，係咪？法律規定。但係保單咧有唔同嘅金額嘅噃，係咪？最少咧就係15,000啦。咁但係有啲保單咧係5萬蚊、10萬蚊、30萬我都見過嘅，係咪咁樣？咁就呢一個嘅保額咧，基本上就係話就若果你係喺呢一個車禍咧，就撞親人係咪？又或者撞親其他車，咁你嘅責任咧就係呢個汽車保險咧就要幫你負擔咧某程度嘅責任。咁呢個保額咧就係講咧就係保險公司最高咧就可以賠到幾多錢嘅，幫你係咪？咁但係有時咧有啲情況咧，個保險公司雖然嗰張保單咧係某一個數目啦，咁但係原告人咧竟然可以從保險公司嗰度攞多好多倍嘅賠償嘅噃，係咪？咁呢一個咧所謂咧就係open up the policy。呢個案件咧發生咧係喺2022年嘅5月份。咁就話當時咧有一位嘅仁兄啦，我哋叫佢做 David 啦，好冇？呢個名都係假㗎啦。咁David 咧就係喺呢一個洛杉磯嘅 Torrance 市嗰度啦。Torrance 如果大家去過咧，有好多日裔嘅亞裔嘅人士啦喺嗰度聚居嘅。咁David 咧就當時咧踩緊部單車喺條街嗰度。咁David 咧就打算咧就係轉左嘅。David 咧就揚下隻手咁樣，咁然後咧就望一望側邊，咁見到咧就冇車，咁之後咧就慢慢將架單車咧就係轉向呢一個嘅左線嗰度。咁後邊咧有一位嘅司機啦，我哋叫佢做 Betty 啦，好冇？咁Betty 咧揸住一部嘅私家車咧，就喺呢個 David 嘅後邊。咁就嘗試咧去超越David，OK？因為咧個十字路口咧嗰個燈咧係即係就嚟轉燈啦咁樣，咁佢就唔想咧俾呢個 David 咧阻住佢，咁因此佢冇讓David 俾佢轉左不特止仲係加速佢嗰部嘅私家車咧，想嘗試咧去超越David 嗰架嘅單車，以圖咧就係去過呢個十字路口。咁點知最後咧，佢部私家車咧就係撞到David 部單車，咁而David 咧就係被拋到去好遠嘅地方。之後咧David咧就係被送院啦，咁佢咧就係被診斷咧就係嗰個頭骨破裂 ，OK？咁而嗰個腰椎咧亦都破裂。咁就佢有呢個腦出血啦，係咪？咁基本上咧就係好嚴重嘅受傷，咁就喺醫院嗰度咧就住咗1個月咁耐。咁過咗1個月之後咧，David 咧就係被轉送到去一個嘅康復中心嗰度，係繼續康復嘅。之後佢返到屋企咧，佢仲係有好多嘅後遺症因為佢受到呢個腦震盪。咁譬如佢嘅腦部功能大大咁樣衰退啦 ，OK，佢就失去咗嗅覺啦，咁而且佢嘅記憶力咧，亦都係大大咁樣減退啦，即係好多時候都唔記得咗啲嘢擠喺邊度啊，咁就亦都有抽筋嘅現象啦，係咪？咁同埋佢話2隻耳仔聽嘢咧都冇以前咁好啦，咁同埋咧即係經常咧都會覺得頭暈啦。咁瞓覺咧，亦都瞓得唔好啦。咁同埋情緒上咧，亦都係好波動咁樣。咁佢嘅太太咧，呢個經過呢個意外之後咧，就係寫咗2封信俾呢一個Betty 嗰個嘅汽車保險公司。咁佢 David 太太咧就喺封信嗰度咧就係陳述啦。就話俾個汽車保險知道David 咧因為俾Betty 撞咗之後咧，佢受傷幾嚴重佢依家嘅傷勢導致到佢嘅生活受到影響係咪？令到佢哋嘅生計亦都有困難
咁啊喺封信嗰度咧，就佢嘅太太啊要求阿 Betty 個保險公司就話俾佢聽，究竟阿 Betty 個保額有幾多錢啦，係咪？咁而且咧就話，若果你話俾我聽有幾多錢咧，我唔理幾多錢都好啦，我都願意咧去接受呢一個嘅賠償俾我個老公，因為咧佢真係依家咧好需要錢，我哋咧經濟咧面臨困難啊，佢受咗咁嚴重嘅重傷。OK， 咁而阿 David 嘅太太咧就用呢一個嘅 certified mail 係咪？即係有登記嘅郵寄嘅方式咧，就係寄去俾阿 Betty 嗰個嘅汽車驗疏公司喎。但係咧兩次汽車驗疏公司咧都係冇答覆呢一個阿 David 同埋佢太太嘅咁樣。咁最後啊 David 咧就迫於無奈啦，終於咧要聘請律師啦，去幫佢去追到呢一個嘅賠償。咁而之後咧，呢一個嘅保險公司咧就係即係話俾佢個律師聽，其實阿 Betty 咧就有25,000蚊嘅保險喺度嘅。OK， 咁當然啦，到咗呢一刻咧，保險公司咧當然就係 offer 25,000蚊俾阿 David 同埋佢個律師啦。咁但係 David 嘅律師咧就話我唔要啊 ，OK， 我哋拒絕你呢個 offer， 因為啊你哋嗰個保單咧現在咧已經係被打開咗啦，所謂 open up the policy。咁點解會咁樣嘅咧？因為啊喺法律上咧，若果保險公司係有機會去和解一單嘅意外受傷案件，但係佢哋冇掌握呢個機會去和解的話咧，咁呢一個保單咧就係嗰個保額已經咧就係失效噶啦。OK， 咁即係個保險公司咧就係要負上所有嘅責任。OK， 就係唔單止嗰個保額咁少喎。呢一刻咧就阿 David 同埋阿 Betty 咧雙方嘅律師咧就係達到咗一個協議喎。咁呢個協議咧就叫 assignment of rights。OK， 中文咧即係可以講話係轉讓法律權利。OK。咁事關阿 Betty 咧，佢依家咧就有權咧，就係起訴告翻佢自己嘅汽車保險。咁就話咧，點解你有機會咧，你唔幫我去賠償俾阿 David 咧？即係當 David 嘅太太寫信俾你哋，寫咗2次喎。佢話佢可以接受我嘅保額，係咪？即係25,000蚊。咁但係你哋咧就唔理佢，唔睬佢 ，OK， 唔幫我賠償俾阿 David。咁依家令到咧阿 David 咧，佢就已經唔再接受我25,000蚊，而要告我咧，就係要告我所有佢嘅損失。OK， 講緊係可以超過幾百萬嘅喎，係咪？咁因此Betty 咧現在咧就有權去告佢自己嘅汽車保險。咁但係阿 David 咧個律師就話你唔使告自己個保險啦，我幫你告，好唔好？OK， 我幫你告。咁即係話咧就要求咧阿 Betty 咧將佢嘅法律權利咧就係轉讓俾阿 David，OK， 轉讓咗俾阿 David。咁而 David 咧就係可以應承咧，就係唔會就喺向呢個 Betty 嘅本人咧去索償嘅 ，OK， 唔會向 Betty， 即係唔會攞阿 Betty 嘅房屋啊，又或者佢嘅銀行資產啊咁樣。咁呢個咧就係所謂嘅 assignment of right， 係一種嘅協議嚟嘅，即係開庭之前嘅一種嘅協議。咁就攞咗呢個協議之後咧，咁David咧就可以直接咧去告阿 Betty 嗰個嘅汽車保險啦。OK， 因為佢取替咗阿 Betty 嗰個位置。咁之後咧雙方面OK， 講緊阿 David 同埋個汽車保險啦，最後咧就達到咗一個呢個嘅和解方案。咁汽車保險咧就係應承賠俾 David 780萬美金咧，就作為佢嘅人體受傷賠償。咁遠遠咧高出原本呢個 Betty 嗰個25,000蚊嘅汽車保額喎，係咪？咁所以咧呢一個案例咧就可以就 show 到俾我哋睇咧，其實汽車保額咧係有啲情況之下咧係可以被廢除嘅。OK， 好啦，咁講到呢度咧，同大家介紹一下我自己咯噃，我就係沈哲瀚律師事務所嘅沈哲瀚律師。咁我喺三藩市灣區呢度咧，過去呢15年咧，就係專門幫呢啲嘅當事人咧處理意外受傷、意外死亡嘅案件嘅。咁就累積咗好多嘅經驗啦。咁以我嘅經驗同埋我嘅法律嘅知識咧，就係希望可以盡量幫到我哋嘅當事人咧爭取最高嘅賠償嘅。
咁啊，而除咗意外受傷之外咧，我仲會處理房屋產權糾紛嘅 case 啦。OK，咁我亦都會幫啲客人咧去寫呢一個嘅生前信託嘅所謂嘅 living trust。咁若果大家係有興趣揾我去諮詢嘅話咧，就請你撥打我嘅免費熱線啦，就係1800-672-1111。重複一次，1800-672-4條1。多謝大家，再見。